大家好，我就係一日到黑喺 Threads 度加入嘅 DKKI。咁今次因為我有幾篇文想寫，唔得閒寫，懶得寫，冇時間寫。咁我就今次一次過試下講出嚟。我以為會快啲嘅，但係我都搞咗好耐其實。因為今日係2025年嘅10月7日啊，就係Clockenflap 我睇 My Bloody Valentine 嘅日子啦，所以我就一定要喺我出門口之前講咗我想講嘅嘢。如果唔係咧，之後翻嚟肯定唔記得晒㗎。好，咁我哋開始啦。首先就要從呢一個11月9號呢個 by user 龔德森嘅 post 啦，咁佢有段片嘅。喂，你打橫嚟講嘅？打橫你都唔知嘅？你咪問下香港政府知唔知咯？你咪打999問下咯。你問下啲香港人會唔會咁樣抌垃圾啊？佢唔係啊嘛。垃圾啊！呢個係垃圾啊！你都唔識嘢真係嗱，呢個係唔得嘅。冇再拗啦。我知會變咗機發機咁做，我明。咁你曬乾。但係你試下問下香港政府先。係需要嘅。係啦。咁我陣間會擺條 link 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呢個。就係佢哋行山嘅時候見到有個人就抌咗個橙皮喺草叢嗰度啦，咁就開始喺度拗就話香港人係唔會咁做呢，即係咁係香港人唔會咁做。咁之後嘅 reply 咧就變咗一個 debate 啊，就係關於香港人有一個常識就係橙皮唔可以當垃圾咁抌 which 大陸人係冇呢個常識嘅。就係關於呢件事嘅一個 debate， 就變咗一個身份認同嘅 debate 啊，成件事有啲搞笑嘅。咁我就諗翻起究竟呢個係咪一個常識咧？有兩開，係啊，抱走咗隻貓。咁究竟呢個係咪常識咧？但係我自己係喺呢一本書度學翻嚟嘅呢樣嘢。因為啱啱上年我睇 Apple TV 嗰套《Silo》啊，地下都市嘅時候咧，即係有個位我唔明，咁我就抄呢本書出嚟去溫咗一次嘅，咁就係講堆肥嘅，係啦。咁我就諗究竟我哋係咪真係我哋讀書有讀過呢樣嘢咧？咁我記得咧生物堂係真係有學過發酵呢樣嘢嘅，咁就佢提咗堆肥即係發酵啦，佢係提咗發酵嘅應用有堆肥啦，但係佢冇好 detail 講要點樣，即係佢有話堆肥嘅好處，發酵咗要點樣，但係佢冇 detail 講話點樣嘅嘢可以作為一個堆肥咁用。第二個就係食物攞嚟發酵啦，即係啲發酵食物啊，好似皮蛋啦最出名，腐乳啦嗰啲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文化嚟嘅，即係一個文化認同，因為每個地方有佢自己獨特嘅發酵食物，而其他人係唔食嗰啲嘢嘅。咁仲有一個就係污水處理啊，即係將用發酵呢個辦法擺啲微生物去令嗰啲大嘅污染物啊 break 成一啲細啲嘅分子咁樣，之後又去即係之後處理啲污水會方便啲咁樣，係啦。咁但係我想強調就係我都好似真係冇喺學校學過橙皮唔可以掉落草叢呢件事。咁就係呢件事就令我開始咧擺咗個問題喺個腦入邊啦。咁我就 keep in mind 喺度諗有啲乜嘢係我哋嘅義務教育入邊係冇教到，但係我覺得我哋係應該識嘅。其實類似討論好多嘅，尤其咧有啲好無聊嘅，有時可能啲人喺地鐵嗰度好嘈啊咁樣咧，跟住就有人 reply 咗學校都有教啦，呢個學校有教喺地鐵入邊係唔可以嘈嘅咁樣，好無厘頭嘅。咁但係我就喺度諗即係我就諗我自己嘅 version 啊，一個我覺得想擺入去 syllabus 嘅嘢係乜嘢。咁我就真係諗，即係我真係揾到嘅。咁我就從頭開始講啦，因為呢個係有啲長，我係點樣揾到呢件事啦？呢啲呢個係停頓嚟嘅，等陣先我揾啲圖出嚟，因為要好。咁我就我唔係賣關子嘅，因為真係要解釋係點樣嘅，點樣出現嘅呢個諗法。係啦。
咁首先就係我嗰幾日就喺度諗緊呢個問題嘅時候，咁同我朋友講起呢個劉慈欣嘅《三體》啊，係啦，劉慈欣嘅《三體》好出名啦，我諗好多人有睇過，呢個係中國嘅科幻小說嘅里程碑啊，好精彩嘅呢本書，我都有喺阿媽屋企，我都係啊，唔會特登翻去攞翻嚟，為咗拍呢條片。咁就係前排 Netflix 都有上，都唔係前排，可能都2-3年前啦。就係一個人類同埋外星人博弈嘅故事啦。咁就佢嘅入邊有一樣嘢，我憑記憶講咯，好耐之前睇呢本書啦，就係講宇宙係有一個最高法則嘅。咁三體嘅宇宙最高法則，即係我哋呢個世界喺劉慈欣嘅眼中有一個宇宙最高法則，就係咧3樣嘢嘅。第一就係咧，宇宙嘅資源係有限嘅，係啊，啱啊，呢個係咪？好 straightforward， 宇宙嘅資源有限。第二就係因為宇宙嘅資源，因為宇宙嘅資源有限，所以兩個文明啊，所有嘅文明啊，都係一個競爭狀態嘅，就喺度大家去爭資源嘅。聽落都好 make sense，OK？咁第三就係咧，因為大家係競爭狀態，咁宇宙好大，我哋係睇唔到對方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喺兩個文明相遇嘅一刻咧，因為大家競爭狀態，而你唔知道對方嘅底細，所以你就要用盡你嘅全力咧去消滅對方。因為你知道你哋係競爭狀態嘅，咁你見到佢嗰刻，你見到你嘅敵人嗰刻，你唔知佢見到你未嘅，你就要消滅佢。咁三體咧就係based on 呢一個咁嘅宇宙觀嘅，係啦。咁就呢個係一個人類同外星人博弈嘅故事啦，就好 make sense 啦。你聽起身呢個宇宙法則，咁但係咧，我又睇過一個漫畫，都係關於人類同外星人嘅博弈啊。呢個好短嘅，呢個上下2集，係啦，都係關於人類同外星人嘅博弈啦。咁佢入邊咧一樣類似嘅，都有一個宇宙最高法則啊。咁你又聽下同劉慈欣嘅宇宙最高法則有咩分別啊？就係佢話呢個宇宙咧係有嗰個有唔同嘅文明，有唔同嘅星球，有唔同嘅智慧體嘅。咁呢個宇宙入邊咧有一個至高無上嘅智慧體咧，佢就係訂立咗一啲規則叫大家遵守嘅。咁其中好重要嘅一條就係咧，喺呢個文明排序啊，排得較高嘅較高文明程度嘅生命體咧，係唔可以殺較低文明程度嘅生物體嘅。咁佢係有宇宙警察喺度巡查，喺度睇下有冇人違規。如果違規嘅話咧，係會有好嚴重嘅處罰嘅，係啦。咁但係一個較低文明程度嘅生命體咧，殺一個較高文明程度嘅生命體咧，就係可以嘅，即係冇一個宇宙法則規管嘅。咁所以佢哋嘅人類同埋外星人嘅博弈咧係更加有內容嘅。因為如果你有睇過三體，你就知道三體嘅博弈只係撳個掣嘅，撳個掣就全滅㗎啦，係一個全滅嘅。咁咧就係好，咁去翻我一開始嘅問題啦，就係有啲乜嘢係應該加入我哋嘅 syllabus 咧？咁我呢度停頓下，俾大家諗下5秒啊！5、4、3、2、1，好啦。咁我自己嘅諗到嘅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Peter Kropotkin 嘅呢本 Mutual Aid。係啦，我諗有啲人都睇過，知我想講咩啊？就咁 Peter Kropotkin 就係一個最出名嘅 anarchist， 一個無政府主義者。但我唔係幾用呢個中文名嘅，因為我覺得佢太過強調政府。因為即係 anarchist 個原意唔係要強調話有冇政府呢個問題㗎嘛，就係人係點樣自治嘅，即係討論人點樣相處。咁anarchist 就係人係可以自治嘅呢樣嘢。咁又正如頭先講到咧，
劉慈欣喺《三體》入邊咧係有一個宇宙法則咧，就喺度話大家都係一個競爭關係嘅。其實就係達爾文嘅進化論嚟嘅。其實隻貓喺度，係達爾文嘅進化論，就係汰弱留強啊，即係能力高嘅一方去淘汰能力弱嘅一方。咁Peter Kropotkin 呢本書入邊咧，佢就講到咧其實你唔應該咁樣去理解進化呢件事嘅。係啦。咁進化呢件事咧，就如果用達爾文嘅理解就係啦，即係強嘅方淘汰咗、取替咗弱嘅一方。咁即係佢睇到嘅就係一個競爭。但係 Peter Kropotkin 睇到嘅咧就係佢去睇翻由動物啊同埋啲古文明啊去到中世紀到現代，咁佢睇翻咧，佢就發現可以流傳到，可以延續到，同埋個文明係好繁盛啊，好豐富嘅民族啊或者物種啊，佢哋係用互助啊。係有一種互助 mutual aid 就係互助咁解，即係好講求互相幫助嘅，而唔係互相競爭。咁進化呢件事咧，唔係話強嘅一方淘汰咗弱嘅一方，呢件事係錯嘅。呢個理解佢又將進化呢件事理解成咧，就係所謂嘅進化就係因為大家互相幫助，所以我哋就生存到而家，即係唔係一種淘汰咗即係唔係一種，因為我哋強淘汰咗其他，而係因為我哋有互相幫助啊，我哋唔會留低啲弱小嘅，就由得佢啦咁樣。我哋就係要所有人一齊生存咁樣，就係呢種精神咧嘅文明啊，就可以一路延續落去。即係進化就係咁樣，係講生存啊，唔係講淘汰嘅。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啊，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非常之需要擺喺我哋義務教育嘅 syllabus 入邊啦。因為你成日有時見到啲人喺度傾偈啊，好普通，好唔拉街嘅，講可能拍拖啊、求偶啊咁樣咧，都唔知點解會引用到進化論。但係其實進化論唔適合咁用，因為就算你係即係如果你夾硬用強者淘汰弱嘅一方咧，咁去理解生命呢件事咧，但係呢個係跨物種啊，先至係成立㗎。即係你可能係一個動物喺呢個一個有限嘅環境、有限嘅資源啊，但係佢哋又唔會離開喎。咁佢哋呢個情況之下，佢哋係可以淘汰咗另外一個物種。但係人類係同一個物種嚟嘅，我哋係個關係係複雜好多嘅，係好 intertwine 嘅，即係我哋係冇永遠嘅敵人嘅，同埋因為我哋係可以我哋可以同唔同嘅種族啊、人類啊，即係我哋呢個物種可以同唔同嘅種族係有下一代，咁我哋嘅下一代係再有下一代嘅，所以我哋係冇一個所謂嘅強弱要競爭，永遠嘅競爭嘅。我哋好多時就競下爭咁樣合作咁，好 intertwine，好更加複雜嘅一件事嚟嘅。你唔可以係啦，即係除咗達爾文嘅進化論咧，我覺得每一個人嘅腦入邊啊，應該係有呢個 Peter Kropotkin 呢個 mutual aid， 係啦，非常之見得你一嚟睇，可能你喺 YouTube 嗰度睇下啲人喺度講呢本書係點樣講啦咁啊。好，呢度又俾一個停頓先，大家可以諗下。好啦，咁跟住就咁又講 anarchist 啦，咁就我睇翻我個貓字先。咁 anarchist 係一個即係佢有唔同嘅流派嘅，咁佢哋都會講求要有個 community 嘅，大家係要有個組織啊。因為呢個係本身即係唔係一個發明出嚟，唔係啲新發明出嚟嘅，係好就算係無論係動物甚至昆蟲啊都有。好自然就會咧 form 成一 group 啊，即係有 common interest， 即係點講咧？即係一齊
有共同目的嘅人啊，會 form 成個 group 啊，有個 community 咁樣。呢個唔係一個發明出嚟，係就係自然就係咁樣嘅。咁就 Anarchist 好講嗰樣嘢咧，就係人係可以 join 一個，我可以加入一個 community， 同時咧我都可以揀我離開，我已經身處呢個 community， 我可以離開嘅，即係你係有自主權嘅，有得揀嘅。咁呢個係佢一個核心價值啦，即係啦，自治啦，同埋可以有得選擇嘅。咁就近排我睇咗一個幾得意嘅嘢，就係咧有一個日本嘅社會學嘅學者啊，佢就出咗本書，但係呢本書未有中文嘅，咁我都唔係睇書，我係睇佢同日本一個文化評論家東浩紀嘅對談啊。咁就係如果眼利嘅朋友睇到寫住重慶大廈有幾隻字，因為佢嘅研究一部分係喺尖沙咀嘅重慶大廈做嘅。咁如果佢有中文版，我都想睇呢本書，因為你可以直情你可以去重慶大廈揾到嗰班人啊。咁呢本書係點嘅咧？唉，你咁樣揸住部電話好攰啊！咁呢本書就係呢個學者佢就去咗坦桑尼亞去研究有一樣嘢叫做非正規經濟啊。咁非正規經濟呢樣嘢嘅官方解釋咧嘅定義啊，就係一啲唔使交稅嘅生意喎。咁就係啦，咁比如咧就係小販啦，最多嘅最 common 最多嘅數量小販啦。仲有一樣嘢咧，小川佢嘅原話咧就係合乎道德但係犯法嘅生意。咁就我想像嘅都比較容易理解嘅就係比如係將一啲唔知點樣得翻嚟嘅二手電話再販賣出去嘅生意啦，咁樣啦，係啦。咁佢就喺度研究呢一班人啊，佢哋因為好多嘅喎，咁好神奇一樣嘢咧，就小販，即係呢啲聽起身好似唔係幾得體嘅職業啊，但係佢哋係自願揀嘅喎，因為佢哋嘅文化入邊覺得咧，佢哋嘅文化入邊覺得佢去翻工啊，佢已經係一個成年人啊。咁如果佢去翻工，佢有 under 佢老闆嘅管理咧，咁佢覺得好似又翻去一個屋企嘅，有一個父母喺度點佢做，即係喺度指揮佢要做啲乜嘢啊，咁樣又俾佢更加權威嘅存在。咁我就好多人就唔中意嘅，即使佢可以揾到待遇更加好嘅一份工，但係佢都係寧願去從事呢啲非正規經濟，同埋仲有一啲文化嘅影響，同埋仲有一啲因為佢哋嗰邊政府坦桑尼亞非洲啦，即係佢政府又係啦，即係冇咁完善啦，即係反而好多原因嘅。咁但係有佢文化嘅原因喺入邊，佢哋係好追求自主權嘅，但係我唔知可唔可以話係自由啦，反而佢哋就係唔中意打工嘅一班人嚟嘅。咁就小川呢個學者佢就去研究，佢哋就發現咧，佢哋呢班人咧係好似一盤散沙咁啊！佢哋冇一個 community 嘅，即係連 Anarchist 講嘅 community，佢哋係冇嘅。但係佢哋 somehow 咧可以用自己嘅辦法咧，去 maintain 一個群體啊，即係好喺個社會運作啊，大家即係佢同小販其他人相處啊，咁佢發現咗一個好似啲古代嘅社會嘅一種連結方式咧，就係我諗下點講，因為都多內容嘅。咁就佢哋嘅嗰啲連結方式就係一對一嘅，就係好重視去幫人啊。但係佢嗰隻幫人咧，真係好簡單、好普通嘅。可能我請你食餐飯，我要去一個地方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周圍問下有冇人一齊去，我順路車埋佢咁樣，即係啲好簡單、好隨心嘅嘢。同埋係冇乜紀律嘅，因為係冇一個約束啊，即係冇一個道德嘅約束，或者一啲社會嘅潛規則去約束佢哋係要幫人，或者係啦，即係冇呢樣嘢。
同埋佢哋對幫人呢樣嘢咧係冇期待回報嘅，即係唔係為咗回報嘅，即係我哋而家會講人情債，咁佢哋啲嘢都係人情債，但係就我哋係會有一種計算啊，覺得係啦，你有一日會回報俾我，咁去做呢件事，咁佢哋就真係冇嘅。係啦，就係同埋好隨機嘅，即係佢點樣講咧？係啦，好隨機啦。咁又同我哋嘅投資係，即係我哋嘅理解嘅投資，即係佢哋可能去擺幾多嘅資源落去做幫人呢樣嘢，但係同我哋嘅投資又唔同嘅，因為佢哋對呢件事係冇期望嘅，心情好就做啦，即係佢哋唔做都唔會責備自己喎。咁就呢樣嘢咧，就今日係12月7號啊。咁我點解去拍一段片咧？因為平時我會寫出嚟擺喺自己 blog 嘅，就係因為宏福苑嘅大火啊，咁我就發現，即係我發現我想講埋落呢段片度，就係我哋宏福苑大火，大家都見到就好多人就走去幫即刻就四方八面咁湧去大埔幫手啦，好多義工啦，即係而家聽緊嘅好多人都有去啦，相信咁就。但我哋嗰種幫人咧，同埋坦桑尼亞人嘅幫咧係唔一樣嘅，就係我哋係源於善良嘅。咁香港人好犀利呢樣嘢，即係因為善良係啲好原始嘅嘢嚟嘅，同埋佢唔係一個約束嚟，善良就係一啲好原始嘅情緒，即係你有一個情緒，你去擔心人啊，或者係啦，即係好簡單嘅一個心情啊。你會將佢轉化成一個行動咯。第二就係呢個行動咧，唔係覺得好輕輕鬆鬆，我請你食餐飯嗰一隻嚟嘅，係真係好100% 投入落去，同埋係好有效率，要用腦嘅喎。所以我覺得香港人好犀利嘅呢樣嘢。即係犀利嘅位喺邊度咧？就係大家知道你平時出街見到嘅香港人，可能你耳仔聽到隔離喺度傾偈，你想搭嗲。但你會唔好意思嘅，我唔知有冇人要話，哎呀唔係，我就係搭爹嘅啦。OK， 咁但係香港人就係啲怕醜嘅，平時係冇乜交集嘅同陌生人，因為大家都好忙啦，你唔會周街咁去識朋友。但係如果大家有一個目標、有一個目的嘅時候咧，又可以嗰個凝聚力又好強，好神奇嘅呢樣嘢真係。咁但係我就想講嘅就係咧，佢哋同坦桑尼亞人，即係我哋同坦桑尼亞人嘅呢一種互助係唔同嘅，因為我哋係一個 event， 有一件事啊，係有一個agenda， 係有道德約束嘅，即係我哋知道呢件事我哋係做緊一件好嘅事，我係幫緊呢個社會。咁但係坦桑尼亞人嘅就唔係嘅喎，對佢哋嚟講呢個係一個即係佢哋覺得就係咁樣生活就係咁樣啦，同埋佢哋係冇儲蓄呢個觀念嘅。就算係佢哋因為咁小川佢有跟埋嗰啲坦桑尼亞人咧，係嚟到香港重慶大廈，即係佢哋有啲就嚟咗重慶大廈嗰度做生意嘅。佢哋就算係嚟到重慶大廈呢度咧，可能其實財政都幾 OK 嘅。佢有講，甚至乎佢有透露埋佢哋嘅生意額啊咁樣。但係佢哋係冇儲蓄觀念嘅，因為佢哋覺得唔需要將呢個唔需要將人生變成數字嘅。如果佢哋有錢咧，就攞去更加去幫人啊，或者佢哋都唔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幫人啊，即係佢又將啲錢擺咗去佢身邊嘅人身上，但係一對一嘅，唔係一個，即係佢哋唔會好似有組織咁 form 一個 community 啦。又有 title 啊，又有人係負責做乜，人係負責做乜，係冇呢樣嘢嘅，全部係一對一嘅，好神奇嘅，係啊。咁就跟住小川我為咗解釋啊，即係佢都係啦，即係要解釋呢個係點嚟嘅。咁佢又舉咗另一本書喎，就係呢個呢個係好出名嘅一個社會學嘅一個呢個係個 essay 嚟嘅。我之前睇其他書都有講起佢啊。咁就 The Gift 啦，咁就係佢係呢個社會學家咧，
就去研究咗好多唔同嘅古文明，一啲比較古老嘅文明，佢哋係點樣做到 mutual aid 嘅？因為其實Peter Kropotkin 嘅 mutual aid 呢本書都有提到咧，現代社會啊國家啊呢啲政府呢啲觀念咧，其實係好 systematic 咁樣去其實係破壞咗人本身一個社會佢本身嗰種有機嘅互助嘅，佢將佢取代咗又用一個 systematic 咁去將用政府嘅福利制度取代咗佢，去幫人。咁呢樣嘢係即係我耐唔耐咧睇書見到呢樣嘢，我成日都喺度諗咧。其實我覺得可能一開始呢個係一個善意嚟嘅，因為mutual aid 呢件事，尤其係咧移民啊，一個好大嘅因素。點解需要咁樣咧？就係有啲外來者啊，你嘅 community 啊，對一啲外來者，即係現代社會咧，佢係因為 mutual aid 你係要融入咗，你係要喺呢個 community 入邊嘅。咁相對一啲外來嘅人對佢哋嚟講係好難嘅，佢唔知點樣做到。但係其實去幫一啲外來嘅人啊，一啲移民外來嘅移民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啊！即係我哋發展到呢個程度咧，就需要做呢樣嘢。所以就要用福利制度去取代佢。其實係可以個原意係想幫多啲人嘅，我覺得。但係跟住你再發展落去咧，又變到有啲 corrupt 咗，真係好難避免呢件事。即係冇一樣嘢係一個一勞永逸嘅解決方法。我講埋呢個先，又跳得太遠。咁就佢就即係小川就係引用咗呢本書入邊咧，其中一個佢對紐西蘭嘅原住民毛利人嘅研究啊，咁就係呢啲好原始嘅社會係點樣維繫人同人之間嘅互助。咁咧毛利人就有一個講法啊，好哲學，好得意嘅，咁啊有啲靈性嘅，有啲好 spiritual 啊，有啲宗教嘅講法。佢就話提出咗有一個叫做分人嘅，有一個叫分人嘅講法啊。唉，唔寫啦。咁就係分就係分開個分啦，即係分散咗嘅人啦。咁呢個分人嘅講法就係咧，我同一個人接觸嘅時候咧，咁我幫佢啊，可能最簡單就係我請佢食餐飯咧。咁其實我係將我自己嘅一部分咧俾咗佢，我嘅分人擺咗喺佢身上面，好似粒種子咁種咗喺佢身上面喎。咁種嘢咧就係好隨機噶嘛。你嗰粒種子你種佢嘅分人咧，可能會一路成長喎，跟住嗰個人一路成長，又或者會乜冇咗嘅，可能佢直情因為太普通啦，食餐飯啫嘛，咁唔記得咗。咁所以佢係有佢嘅一個隨機性啦，同埋係好 casual 嘅呢件事，即係請人食飯同叫人請食飯都係好 casual 嘅呢件事。咁咧即係佢就係一個文化層面，但唔止食飯嘅其實，因為坦桑尼亞人咧係嗰啲互助係幾香港人想像唔到嘅，可能佢咧冇屋住啊，即係唔知點解可能有個暴風雨啊，間屋冧咗咁樣，咁佢係可以話冇屋住啊，點算啊？咁樣講，嚟我屋企住啦，住幾個月啦，咁樣係可以咁啊。呢啲係香港人想像唔到嘅事嚟嘅。同埋就係比如話生意失敗咧，佢可以因為佢同好多個人有連結啊，咁佢個個走去問下咧，佢係有辦法可以東山再起嘅，即係佢哋嘅互助咧係積咗一個好 strong 嘅安全網嘅。唉，我跳咗啲 point 添，係啦。咁咧我就想講咧，我哋睇翻毛利人啦，同埋其實其他嘅一啲更加古老嘅社會都肯定有嘅，因為你見到佢哋就係好自然啊，好唔係出自一個道德嘅約束啊，都唔係要做個善良嘅人啊。其實你每一日到黑都想要做個善良嘅人噶嘛，你有自己要求啊嘛。
即係一個更加符合人嘅本性嘅選擇嚟嘅，佢哋嘅互助。咁我覺得就有啲似我哋而家好多現代嘅宗教或者一啲好 spiritual 啊，即係嘅 minor 啲嘅宗教，應該咁講。同埋我自己會我呢排好研究嘅星座啦，就係講一個 collective consciousness 啊，一個集合嘅意識啊。其實就係講人係一體嘅，即係我哋大家係連埋一齊嘅，somehow睇唔到咁樣連埋一齊。即係呢個觀念啊，其實係一路由人開始嘅，甚至乎你喺動物度都見到，一路係伴隨住到我哋而家咯，喺現代社會，即係就係而家小川嗰本書係2019年出版嘅，係啦就算而家佢都仲存在喺重慶大廈一個好似喺香港呢個咁高度資本嘅世界。咁咧你就睇翻咧，其實咧就呢個資本世界，我哋追求嘅就係乜嘢咧？就係要強調你嘅期望咧係會有回報嘅，你會得到你期望嘅回報咧，咁就為之一個文明嘅社會。即係呢個係我哋嘅追求啦。係啦，即係同埋佢會將人啊係一個集合一體咁樣，佢會將佢再變翻係一個一個人咁樣睇嘅，係啊。但係就原來你唔對啲嘢唔抱持期望咧，好順應你嘅本性，咁你都唔好要去諗自己善唔善良，唔好去諗呢個點樣去令呢個社會變得更加好，你就好順應本性咁去幫人，同埋 ask for help 啊！呢個我覺得香港人最需要嘅就係好多時你自己搞掂件事，或者你覺得唉好衰仔，我 ask for help， 我要人幫我就好衰仔，但係原來你將呢件事好自然咁樣做啊，你反而會得到一個互助嘅社會，一個安全網啊！頭先講好啦，停一停先，好攰啊！唉，好啦，咁跟住就嚟到呢度，我就要講下宏福苑大火啦。邊度開始講起啦？我寫咗個 flow 喎，跟住佢好啲。係啦，咁咧其實我哋都幾生活得好幸福嘅，因為我哋嘅社會啊，我哋嘅政府啊，有 provide 咗個好 strong 嘅安全網俾我哋啊，即係大家知道你唔會好慘嘅，係你唔會冇飯食嘅，同埋就大家嘅認知就係咧，我記得我之前喺 Threads 度開咗個 post 就講話如果我中咗六合彩，我就要幫人，我就當其時就講話我要開一個俾大家沖涼嘅地方，因為我覺得嗰時夏天啊嘛。咁就有啲 homeless 嘅人啊，好臭啊！即係我覺得其實佢哋係一個普通嘅人嚟嘅，可能你可以同佢正常咁樣，即係你如果同佢傾偈咧，我覺得大家係會有偈傾嘅。但係因為佢個體味太勁啦，所以佢就冇人敢接近佢啊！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一個舉手之勞啊！如果我有能力，我想俾個地方去沖涼。只要佢乾淨咗，佢就有翻朋友，就即係佢繼續可以係一個 homeless， 但係佢可以重新建立翻一種對人嘅連結啊，好簡單嘅事。咁但係呢個 post 入邊咧，好多人就覆我咧，就話其實政府本身就已經有呢樣嘢俾全部人用嘅，就係有一啲公共嘅浴室啊，係佢哋自己唔用啫嘛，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仲有啲人就話有嗰個叫做公共客廳係咪？即係而家政府有個新嘅近年嘅一個 project 啊，公共客廳咁樣。跟住啲人就佢哋可以去公共客廳嗰度去流連㗎嘛。其實佢哋如果佢哋homeless， 佢之所以留喺街係佢哋自己揀要留喺街，佢哋之所以污糟邋遢係佢哋自己揀要污糟邋遢嘅。即係有啲人就咁講。咁但係我又想澄清翻咧，嗰個公共客廳咧，我係有研究過嘅，係即係啲人講完我就去研究，
但係佢係有 requirement 嘅，好似係要公屋啊咁樣你先可以申請，即係唔係話你 walk in 就可以入去玩嘅，係啦。但好多人係唔知道呢件事，但係都可以繼續喺度評論，係啦。咁同埋就佢哋就即係好多人都知道 aware 呢件事就係、我哋政府個安全網係好 strong 嘅，即係甚至乎可以得出話，如果佢係一個 homeless 係因為佢選擇要做個 homeless， 咁我唔即係呢個我即係我唔可以話全部係錯嘅，但係呢個係嘅人嘅諗法就係咁樣，即係非常之信任政府嘅安全網。咁睇宏福苑呢件事咧，宏福苑嘅大火啊呢件事，我想播一條片先啦。咁就宏福苑呢個大火咧，係咁樣嘅大火，係咁樣嘅大火啊！咁聲喎。喺香港啊，2025年啊，係一個咁樣嘅大火嚟嘅，係啦，咁嗱呢個 post credit 翻呢個 user 就係2025年嘅11月26日嗰日。咁我想講啦，本身喺網上面一開始睇到嗰啲新聞，但係我未見到呢條片燒到咁勁嘅，就見到個外牆啊嗰個佢大廈維修緊，咁嗰個綠色嗰個網啊嗰個棚網燒着咗，我見到呢幅相。咁再後尾我再見到燒得比較勁嘅咧，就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工程呢一行嘅，雖然我已經失業咗幾年啦，係啊，即係我一開始見到嗰陣時，我就覺得以我嘅所知咧，已經係燒咗好耐嘅，起碼燒咗2-3個鐘，入邊嗰啲人肯定係走晒㗎啦，即係你而家燒就係燒棟大廈，燒嗰啲係大多數啊都係啲死物嚟嘅，即係可能有啲老人家或者係小朋友佢唔知道啊留咗喺邊。但係好少嘅，即係因為以我嘅理解啊，有好多我哋做好多消防嘅系統咧，就係要疏散人啊嘛。即係有時候當然你係想救火，但係個 first priority 係你疏散咗啲人先啦。有火嘅時候響警鐘咯，走咯，係咯，咁就淋水緩和下個火勢，俾人走啊。但後尾就一路幾日啊，大概有3-4日咧 keep 住啊，係嗰啲新聞就講有好多人困住咗啊，原來有好多人就can't make it， 即係好多好慘嘅事啦，有好多人性光輝嘅事啊！我而家講起有少少想喊啊，其實我喊咗好多次啊，呢個係啦，咁就最尾就係死咗150幾人。喺2025年嘅香港，就因為一啲火種啊，可以燒到咁，死咗150幾人。咁呢件事就跟住就引發咗好多唔同嘅討論啦。係啦，咁就我自己就覺得你見到你都知道㗎啦，即係如果政府即係好多人就劍指政府話佢缺乏監管。其實唔知政府啊，係一環一環所有嘅監管，所有可以錯嘅嘢都錯晒，我唔知點解可以咁樣。即係跳得太遠。咁我就想講政府嗰個反應咧，就係我哋嘅特首李家超先生啦，好快咁樣，好似係2日之後啊，就已經有反應㗎啦。咁即係先唔講佢喺度多謝國家主席呢啲嘢啦，咁佢嘅反應就係佢覺得佢會政府啊嘅工程咧會逐步將金屬棚去取替竹棚，咁有啲即係又引發咗好多即係中間有好多關於呢件事係點樣點解會發生嘅事，咁就有好多 nonsense 啊，好多好多言論就話個竹棚，但係最尾燒完啊，即係場火好似燒咗2日啊，先全部救熄晒。但係入邊燒到冇晒，個窗都溶咗燒到，但係個竹棚都仲喺度嘅，係啦。咁就跳得太遠。我想講嘅係咩咧？但係咁我哋嘅特首就係話要取替竹棚。咁我想講嘅就係其實竹棚就係一個一個例子啊，就係有樣嘢咧，佢本身喺好
好穩陣一個政府安全網入邊。你諗下竹棚啊，佢個 track record 好好啦，同埋係我哋嘅傳統工藝啦，有好多外國人特別嚟影佢，特別嚟報導佢。但係佢因為一場唔關佢事嘅火，同埋其實佢係好盡責，一路緊守自己崗位，去到最尾佢都仲 still here。燒完咗場火，個大廈已經唔同一樣，但係竹棚都仲喺度。但係佢竟然就係會因為一個唔關佢事嘅呢件事件咧，佢就冇跌出咗政府嘅安全網啦。即係政府就話我以後會用金屬棚啊，我要拜拜你竹棚啦咁樣，好無辜嘅成件事。咁就其實就好似我哋咁樣。即係我唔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好政治化，我唔係想批評香港政府嘅，因為我覺得政府嘅 nature 嚟咁啊，即係反正即係佢起咗一個即係政府嘅職責，佢起咗一個 system 出嚟，咁就大家就跟住個 system， 跟住啲 guideline 去做，係咁樣就已經係就可以正常運作到嘅。咁政府嘅職責就係咁啦，佢會擺啲人入去維持呢個 system 運行啦，咁樣啦，係啦。咁但係你係有一日啊，你會好似竹棚咁樣咧，喺個 system 裏邊好舒服嘅。有一日突然間你就跌出咗呢個 system， 就失去咗政府嘅認受，失去咗個安全網。係啦，竹棚就係咁樣啦，而家。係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都係，我又要 show 翻，呢個都係小川講嘅。咁小川嘅原話咧，其實佢係針對日本社會嘅。佢原話係講話，一個好公開、好透明嘅 system 啊，佢固然係好好啊，同埋咧人喺入邊固然就係會好安心、好舒服啊，生活得好係啦，知道自己做緊乜嘢。但係，當佢有一日啦，呢個人咧跌出咗呢一個 system 咧，佢就會非常絕望啊！呢個係小川嘅原話嚟嘅。咁就好似竹棚咁啦，而家佢跌出咗呢個安全網，就其實人都會，其實我哋都會，即係可能你有一日就會跌出咗呢個政府俾你嘅安全網，你嘅個人財產啦。其實係有實例嘅，但我唔想太過政治化，呢個時候有啲敏感，所以我就唔舉例啦。咁再我想講嘅係咩咧？係啦，嚟到最後啦，就係我啲 notes 好亂，我唔睇佢。就係其實政府起咗個 system 啦，咁佢擺咗人入去運行啦，即係大家可以。你唔使有啲咩自己意見嘅，你跟住嗰個 guideline， 跟住嗰啲規則去做咧，咁你就好嘅，成件事好完美嘅。咁佢擺啲人入去咧，政府係咪？其實佢係絕對係可以問責㗎，因為政府嘅職責起呢個 system 啦，同埋佢去完善呢個 system。即係政府咧，其實就係呢個 system 啊，但係入邊啲人咧係 replaceable 嘅，其實佢係可以問責嘅，即係好多時。就算係我哋成日鬧，唔好咁政治化，我哋係啦，即係只要你最leader， 我哋嘅 leader， 我哋嘅特首李家超先生仍然喺度咧，其實入邊嘅 system 入邊疏忽咗嘅人咧，你係可以問責，你係可以將佢換咗另一個啊，嗰啲下邊嘅官員啦，或者一啲公務員啦，佢係可以咁做。但係點解唔咁樣做咧？點解唔問責咧？咁我就喺呢個時候，我就想提啊，即係可能有啲記仇，就係林鄭月娥啦，我哋嘅前特首啦，佢在任嘅期間係有呢個水泉澳村啊，同埋晴朗村呢兩條好大型嘅公屋嘅屋村咧。佢係有鉛水風波啊，就係佢嗰啲食水嘅鉛超標啊。咁當時就有一期就好熱鬧啊，即係好多民間好多人就話你應該去
官員啊應該去示範飲。你覺得呢個水冇問題，因為官員係咁話呢個水係 OK 嘅，冇問題嘅咁樣。咁佢即係當其時有啲嘅香港有啲民間好多人咧就 call 翻啊，當時大陸有啲類似嘅事件嘅時候咧，咁嗰啲官員就真係去飲杯嗰啲原超標嘅水咧，就話俾大家係安全。咁好多人就話香港嘅官員都應該咁樣做。咁當時我哋嘅時任嘅前特首林鄭月娥女士咧，其實我唔記得係咪佢做特首期定係佢做政務司長嗰期。佢係講嗰樣嘢我好記仇啊！佢話因為為咗我哋公務員嘅尊嚴啊，所以我哋公務員係唔可以去示範飲完水呢件事。咁我就覺得，唉，乜嘢係一個公務員嘅尊嚴啊？乜嘢係一個公務員嘅尊嚴？係呢件事。好啦，咁我哋停頓交啦。咁最尾仲有一句嘅，真係一句嘅，就係即使我頭先講嘅就係呢一個呢個對於政府嘅一個反思啦。但係就毫無疑問咧，香港政府係建立咗一個喺香港入邊啦，建立咗一個最高嘅公信力㗎，即係就算係宏福苑大火，而家都好多人仲喺度即係追究，希望會有官員問責啊咁樣。但係佢仍然係捐錢嘅時候啦，大家仍然係睇住政府發布嘅嗰個捐款嘅 list 咁去捐㗎。即係佢就係最高嘅公信力，即係我哋係雖然我哋喺度鬧佢，知道佢做得唔啱，做得唔好，但係我哋仍然係會選擇去相信佢嘅，就係啦。呢個就係我哋面對嘅現實，就係呢個就係咁係啦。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就係咁多啦。咁就最後我都循例嚟呢個就係我嘅 PayMe code，如果你中意嘅話係可以 donate to me， 係啦，咁就係咁啦。好，咁拜拜。